啲藥食下就好㗎啦，啲感冒咳。嗰啲明明係嗰啲新冠病毒㗎。唔知喎，你要睇下啲醫生問下嘛。你有冇試過新冠病毒啊？而家都冇有嗰啲嘢㗎啦，你知冇？新冠病毒而家消失嘅，只係感冒啫講啊。有啊，有變株啊。有而家都冇啦，而家嗰啲全部當感冒嘅，而家嗰啲都係啊。有㗎。有就有啦。而且有啲人淨係講喺武漢嗰度。以前啫嘛，幾年前啦。咁然之後有啲新聞講話啲人製造出嚟嘅。唔知喎呢啲又。幾年前嘅事而家。我又已經係接過疫苗㗎啦。而家全世界都冇有嗰啲病毒嘅，而家都消失種病毒又。你講啊！香港淨有一啲變種豬嘅。知啊，要小心㗎啦。我都已經打過幾次啦。人多個地方我去就得啦，小心啲啊！個個都係咁，好多人都出街啦。咁而家冇怕，你又怕，你冇出街咯。而家就冇怕。我怕咩？就係佢哋啲出街神就係撒啲嘅呢啲新冠病毒俾我。3月份、2月份嗰時候咳咗成2個月。今年2025年嘅時候啊，之後你而家到啊8月份，佢哋又開始整嗰啲新冠病毒俾我，見我一日喺度嘅時候啊。你邊度噴俾你？生產嗰啲嘅變毒株嘅嗰啲人咯。阿啲啊，喺內地傳嚟嘅。得啦，知道啦，睇下醫生啦，冇舒服咋，揾啲藥食下，注意下自己啊。啲醫院明明係一啲疫苗講話冇有遲啲冇有疫苗㗎啦。你冇聽講我都知道嗰啲嘢都以前都有過呢啲嘢啊，我清楚呢啲嘢都啊。冇舒服睇下醫生，自己注意安全得啦，出去啊。我從來都冇一樣事嘅，有少感冒，有少發燒，又行得食得走得，從來都未試過咳過一個半個月嘅，個最長都係半個月嘅啫。而家試過幾個月喎，叫我咳啊！咁你有冇睇過醫生？我有睇過醫生啦，佢開嗰啲咁嘅治標不治本嘅藥俾我，我同佢講話係中咗新冠㗎啦。又唔係感冒，佢求其開啲。醫生可以鑑定㗎嘛，係呢個病，你自己講醫生可以鑑定有冇係嗰啲病，人哋可以同你落藥㗎嘛，你講有咩用啫？醫生就先清楚㗎嘛啲嘢啊。我同佢講話係，我想係我已經中咧嗰啲新冠病毒，我想係嗰啲食嗰啲新冠藥咁樣，佢都唔俾。醫生有責任㗎啦，你唔係呢啲病立點俾你食嘅咩？有件事應該負責㗎，你知冇？邊個咁開啊？而家？你知道香港又流行性感冒嗰啲，啲人又去打疫苗咁點解又要同佢打呢？知嗰啲嘢喎，大陸嗰啲個個都打。哎呀！咁咪啦，咪打啲疫苗咯。咁點解我去醫院嗰陣佢又唔俾我打呢？
點知啫？呢嘢醫生嘅問題啊！你同我講我都冇乜用，啲嘢我都冇清楚你嗰邊啲情況啊。醫生咁點就點咯，冇啲打嘢嘅辦法。仲有啊，今日去買嗰啲筆啊，嗰啲之類啲乜嘢。我入到去，佢第一個人入嚟買嗰啲2沓大信封。我問佢你做買咁多信封機？佢話佢做嗰啲裝修工程。我話你裝修工程你又唔係辦公室，你點解要買咁多嗰啲大信封？你做乜嘢咁樣？咁然之後就但係我就繼續喺度嗰間店嗰度企睇睇邊啲啱我先。咁然之後又有第3個顧客入嚟，佢就係幫佢買紙巾同埋買一啲嘅透明膠。個店鋪個老闆娘就係好笑得好尊敬佢咁樣，可以開發票㗎，可以開單俾你㗎咁樣。咁我問點解頭先買信封嗰個人，你唔主動問佢？如果你係可以開單票嘅，我之前入到佢間鋪買嘢都冇聽過佢講話可以開單嘅。咁然之後我問佢買嘢可以開單咩？咁我都可以買，我都想開個單啊咁樣。之後話冇啊，你冇可以開單咁樣講。咁我喺度諗點解唔可以啊？第一個顧客入嚟嘅時候，你又唔同我講；第二個顧客入嚟嘅時候，你又唔講；第3個顧客入嚟，你就咁主動同佢講。點解佢可以開單，咁點解我唔可以開單嘅？咁攞一單做嘢有咩用咧？冇得報銷啊！仲有啊，我出街買嘢嘅時候，香港本來就係好天下太平嘅，啲人個個都出街都會早晨啊，你好啊，放工啦，去邊度食飯啊？去邊度玩啊？即係講啲冚唪唥都係嗰啲互相交流啊、問候啊、友好啊嗰啲嘢嘅。依家次出到去都係佢哋各自講啲粗口，好似問候人哋又講啲冚唪唥鬧人嘅嘢，我就發覺佢哋有問題。你理人哋咁多做乜嘢咯？你估你自己你理得咁多啲嘢啊？都唔關你事，你嚟講乜嘢唔好啊？你使乜理人哋咁多？有冇文明禮貌喎？又唔關你事有冇？人哋嘅事啊！咁點解好似我搭地鐵嗰陣，我入去坐車廂坐前，全部人都安靜嘅，嗰啲人喺度，有啲人咧就喺度講粗口。到我出車廂之後，佢哋係即刻停止。嗰啲嘢人哋同人哋講嘢，可能又唔係講你咧。佢唔係話一次兩次，我次次出街都係咁喎。得啦，冇理咁多啦，你自己注意下你自己，冇理人哋講乜嘢唔好啊！唔關你嘅事，你理人哋咁多做乜嘢呢？有冇講到你冇理到你啊？使乜理人咁多？你做你嘢，你行你嘅嘢啊！不如瞓覺啦，我啲眼睡啦。好啦，就咁啦。嗯。